好歡迎咧嚟到今晚嘅政改有嘢講啊！咁最後一集啦，最後一集係啦。咁咧就今日我講下日期先。今日4月23號，咁其實啱啱咧就政制發展個諮詢期就完咗嘅。咁就我哋暫時最後一集啦。咁如果大家繼續有興趣探討呢個議題咧，其實可能喺未來都會繼續有一啲嘅節目嘅錄製嘅，係啦，咁我哋介紹下我哋直播室都唔係直播嘅一啲嘅嘉賓先。好，有阿宏啦，係你好啊，我係阿宏啊，係，仲有嘉怡嘅，係，hello 大家好。係啦，咁今日主題咧就輕鬆啲嘅，咁我諗就即係因為諮詢期都完咗啦，咁我哋其實好多諗法，可能之前都有啲即係探討過啦。咁啊，我諗或者今日我哋集中翻咧就講翻就係，譬如我哋都知阿宏同嘉怡都有即係參與嗰個政制發展嘅諮詢一啲公眾嘅一啲諮詢會啦。咁啊，即係可能睇到嘅嘢都唔即係好多唔同嘅事件啊。咁啊，今日會集中多啲講下，可能你哋見到嘅嘢啦，同埋一啲嘅感受嘅。咁就即係聽聞阿宏咧，即係你都感觸良多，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一啲感受咁樣？感觸良多咁樣，一陣間嘉怡都可以講下，因為係佢去叫我去參加呢個諮詢會嘅，佢又俾我應該聽到一場咁樣啦，我就聽咗2場，咁就第2、第3場嘅應該係。咁好大嘅感覺就係我去之前我完全估唔到係嗰陣時係一個咁嘅情況，一陣間會講多啲咩情況。但係我去之前我去諗呢，我係唔會估到係一笪地方可以集中晒一班咁意見一致嘅人，同埋即係講直少少啦。我去之前我係唔會覺得會好多人係會支持係加呢個間選嘅，即係我自己嘅諗法係咁樣嘅。咁總係會有好多有志之士啦咁樣。咁但係我去咗之後，我發覺完全兩個世界，我諗嘅完全係顛覆晒嘅。有冇講多少少？即係你見到嗰個所謂顛覆晒係即係去到點樣嘅程度咧？基本上入邊講嘢咧，2場都係大概20幾個啦。咁我當佢25個咁樣啦。咁第2場好少少，有5個人左右係唔係講2+2+100嘅，佢成篇嘅講章入邊係冇講過2+2+100。咁但係第3場咧就陰公啲啦，得2個人係唔係講呢個2+2+100嘅啫。咁我就心諗，哇！點解可以咁一致嘅一樣嘢？好似一個model answer 嚟嘅喎。我俾我嘅感覺就好似，即係我嗰陣時會諗啊。你除咗係一啲普遍嘅真理係咁多人有個共識之外，冇乜可能啦。即係你求其喺條街度問你個太陽喺邊度升起㗎？咁啊，東方升起咯，唔使問啦呢啲咁。係即係咁樣。你喺嗰個政改諮詢會入邊咧，嗰個感覺就係話，你問個人都話2+2+100咯，2+2+100咯。跟住哇，我覺得係一件係幾咁顛覆我嘅思維嘅一樣嘢嚟嘅。OK， 好，我哋問一問嘉怡先。我知道嘉怡咧就3次諮詢會都有去嘅喎，咁你應該睇到好多嘢，或者都有一啲唔同嘅即係有啲感受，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係啊，我諗都幾慶幸咧，就去晒3次嘅，即係最初諗定去2次乜都夠啦，第3場應該即係冇乜時間啦，即係忙啦唔去啦，咁最後都係去埋啦咁樣。咁其實我覺得總結整個嘅諮詢嘅過程裏邊，我覺得自己個人嘅體會就係即係多咗份理解。咁同埋咧，即係有時要有個現場參與感咧，你會先知道咧，過去可能一啲理論上邊咧喺個頭腦裏邊知道有啲人可能對一啲嘅啲數據啊，即係可能即係冇乜特別嘅支持啊，啲論據支持嘅，咁咧就淨係頭腦上知。咁但係當你去現場，你會見到就係一大堆嘅咁嘅説話嘅時候咧，你會有唔同咗一啲體會，同埋當有一啲人可能表達啲唔同嘅意見，俾人滴走咗，抬走出場，就喺你隔離幾個位嘅時候，咁你嗰個即係埋身嘅感覺會好強，因為你聽到佢哋講乜嘢啊嘛，聽到佢前文後即係前後口噏緊啲咩嘢，嗰個人就係你前面衝過啊咁樣。咁我諗你會睇到啲好唔公平嘅嘢發生，係親身去體驗啦。我覺得對我哋未來關心社會咧嗰份我諗個情懷會強啲啊，因為咧就要持續噶嘛，即係呢啲關心社會嘅事咧，就唔係話有人就動員咗我哋去完咧就即係就算啦，而係真係你要從心裏邊去關心呢件事咯，係追求嗰個即係啱嘅嘢，追求啲公義嘅嘢。咁我覺得呢一個現場感對我嚟講意義好大咯。譬如啱啱講到有啲人士就俾人滴走咗啦，即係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其實係因咩事咧？即係會唔會係有啲知識分子啊？定係即係佢做咗啲乜嘢？佢會導致真係有人要去行動，要去將佢好近喎！我哋兩個坐埋一齊，基本上係俾人滴走嗰啲人都喺我哋附近嘅。原來有個警察喺度嘅。原來我哋嘅左右
都係一啲特警嚟嘅，啲便衣嘅一啲特警嚟嘅。咁有一次我都問阿嘉怡，佢哋做咩喺度戴耳機戴嗰啲 headphone 嘅咧？做乜鬼咧？聽緊歌啊！以為聽歌啊，點知抬人走嗰時佢哋竟然可以好齊心一齊抬嗰人走。我哋冇經驗。係啦。咁就係我哋仲話啲市民咁熱心嘅。係咯。第一個俾人抬走嘅，喺我坐我哋隔離2-3個嘅啫。咁樣佢一被啲特警抬走嘅時候咧，佢左邊嗰個 friend 咧就唔俾佢過嘅。咁所以就決定咗去我哋嗰邊走啦。一開始坐喺我隔離嘅係一個女仔嚟嘅，咁佢都走避不及，俾啲特警撞低咗。哇！咁即係佢冇通知咯，即係踩就因為好快，佢叫我哋行開㗎啦嚇。咁我哋佢係因為佢嗰個女仔就近俾人拉走嗰人多啲嘅，咁喺我哋隔離多個位，咁所以就踩咗佢先咯，係咯。電話都跌埋咁樣。喂，可唔可以講下其實有幾多個特警？即係好似啱啱講到有少少守衞森嚴咁樣，周圍都有啲特警。淨係我哋左邊至少1個啦，右邊至少1個啦。每行2個，每行2個，前面有2個。即係你可以知道發言區嘅咧，大概每行就有2個喺度。跟住非發言區嗰邊咧，又係會有一紮嘅。即係我哋都有其他 friend 喺非發言區嗰度嘅，咁佢哋都話後邊都有2-3個特警喺度，係好多嘅。我嗰日其實都問咗個問題，我自己問啦嚇，即係話如果我嗰日我都着咗件平反6四嘅 T 恤，我係咪都會俾人滴走咧？其實我覺得我嗰陣時如果大聲，我最係大聲會講一句嘅，一陣間可以再分享啲。咁我啲心就死啦，我講咗呢句嘢會唔會又俾人滴走咧？即係嗰個法例喺邊一度？即係譬如你憑咩條例？因為其實當時俾人拉走嘅人都話：你憑咩條例拉我咧？其實你有冇規矩咧？咁我哋唔知㗎嘛。最搞笑嘅就係有一次話，我想講即係佢有冇擾亂到成個即係嗰個會場？其實有一次係冇嘅。其實佢一開始只不過佢係着咗一件衫嘅，後面寫住平反6四。咁跟住之後隔離有啲保安咧就驚佢凍啊。係啊，咁樣就攞件外套俾佢褸住，跟住佢唔嬲啊，點解要我着衫嘅？我覺得熱，我唔需要。佢話我唔需要，我可能覺得熱啦，係咪？咁你嬲落嚟做乜咧？熱親我算啦。咁跟住就，但係當然嗰啲保安就一定要佢着啦。咁佢咪開始反抗咯。點解你唔俾我着衫啊？跟住最搞笑係主持人咧就話：呢位人士你已經破壞咗一個場館嘅規矩啦。我心諗咩規矩咧？原來係唔俾着短袖衫入去發言嘅。我淨係可以咁諗啊！佢上面有字係咪唔俾着有字嘅短袖衫發言嘅意思係咪咁？咁啊冇講過，佢只不過係破壞規矩。因為我都喺場裏面，我就見到會唔會好似都有啲人着短袖衫咁？我哋揣摩係咩意思？嗰啲冇嘢可以追尋㗎啦。嗰啲追尋唔到嘅，用咩標準係唔知啊。同埋咧，真係你唔好話係咪雙重標準啦，但係即係講出嚟俾大家分析下啦。一啲可以話你係民主人士嘅咁樣喺度大聲咁講嘢。咁啊，主持人就話：你再大聲講嘢咧，咁你就係破壞會場規矩，要請你走噶啦。但係同時一啲即係我覺得係撐2+2+100嗰啲人咧，大聲講嘢咧，主持人係唔理嘅噃。我完全冇出聲嘅噃。咁我依下覺得，雙重標準係咪雙重標準咧？咁大家分析下啦。OK，嘉怡點睇咧？即係你都在場啦。係啊，絕對係呢一樣嘢啊。係啊，咁因為咧，我發覺咧，即係你會見到啲咁唔公平嘅時候咧，你嗰刻你就要有啲選擇咧。其實有啲嘢你會唔會都可以試下大聲嗌下咧？即係有時我都心思想挑戰下條底線嘅，係啊，係啊。咁但係當然啦，最後冇咁做到啦，因為其實都係初過，即係第一次去呢一類嘅場合啦。同埋我覺得都可以了解多少少嘅狀況，但係只係咧會覺得。咁都得嘅，即正如頭先我講話，咁我如果着件6四 T 恤或者我即刻寫得唔得咧？得唔得咧？即係咁究竟你即係我一定要知其實條規矩喺邊。如果冇咁，你就咁樣執法就唔係幾好咯，係咯。其實佢喺個諮詢會嘅即係宣傳上面有冇？即係你有冇留意過？因為你報名嘅時候，可能你都睇過一啲嘅資料，有冇寫明唔俾着印有平反6四字眼嘅 T 恤入場咧？咁樣冇發現咯，冇發現，我哋冇發現，唔敢講。可能佢喺啲字裏行間有都未見到。咪或者可能陣間我哋去睇下呢個網站啊，即係或者各位聽眾都可以上去網站搜尋下有冇相關嘅呢啲嘅法例或者係一啲條文係話唔俾着某啲字眼嘅，或者真係唔俾着短袖衫。大家可以尋找下，我諗呢個咁成個過程都係一個即係尋找真理、尋找
公義一個過程啦。咁啊，即係都係就係咯，大家可以試下揾下。咁啊，或者啱啱講到有可能有好多唔同嘅特警咧，即係可能每行都有兩個。我兩位其實有冇準備發言咧？喺個會場裏面，即係當日。有我哋有發言區啊嘛，我哋係發言區嚟。雖然預咗冇你份㗎啦。但係譬如你即係後尾，因為你開頭話唔知道有特警喺度啊，咁譬如咧，當你知道咗有特警嗰陣，即係哇都幾多嘅時候，即係你會唔會有咩感受咧？即係會覺得會唔會影響你？即係如果真係有機會，可能你會發現會唔會影響你一啲嘅感受啊、成咁樣咧？嗱，我覺得作為即係我頭先話初哥咧，即係都係呢一輪嘅政改先去參與呢一啲嘅即係。現場去啦，以前嗰啲都係中意聽下節目啊、睇下書咁樣唔計。咁咧就我哋又唔係好知咩人打咩人嘅，咁所以我哋揾個位坐咧，就揾一啲冇人坐嗰啲位就向埋坐啦咁樣。咁我哋唔知原來後邊有一堆人係舉紙牌嘅啦，咁跟住咧原來咧附近就有頭先俾人要帶走嘅人啦。咁咧就即係我哋唔知咁多啲咁咯。原來坐咗一個咁啱咁正嘅位，咁先能夠即係睇得見啊。咁就我覺得。都係好嘅，因為你越近咧，越近距離咧，你就會即係睇嘅嘢係唔同，所以我都係鼓勵啦，大家係即係除咗即係認識一啲理論上即係睇書之外咧，即係要去一去嗰啲現場睇多少少咯。同埋我之後先了解翻咧，原來呢個政制諮詢係有一大批人咧係。個會之前嗰1個鐘已經去定啦，霸頭位係霸嗰啲發言區啲頭位啊！啲頭位點解咁好咧？點解風水咁正咧？就係因為可以上鏡啊！咁樣所以就會係成扎人咁樣就喺嗰個大熒幕嗰度出現咗啦。咁就可以霸呢啲位嘅。咁霸呢啲位有咩用咧？有啲咩用法就犀利啦！首先咧一啲講唔係2+2+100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嗰啲投位嘅人係咧就係咁搖頭啦，係咁你講呢啲嘢邊得㗎咁樣？即係佢個潛台詞係咁樣㗎，好犀利咯！好多次啫，佢得2個唔係啫嘛，咁講到。哇！個5個搖足10分鐘都幾痛啊！條頸。OK。我仲有件咧，不過今次我又要讚係有部分姨姨婆婆喎。係啊。係啊，佢哋又預備咗啲紙仔咧，就真係唔係2+2嗰啲嘅諗法。我最初都以為佢哋2+2，望清唔係喎，唔係2+2嚟嘅喎。咁我覺得佢哋又有啲激動啊！即係佢哋又會嗌下啦，即係我覺得哇！呢班婆婆又犀利喎。唔係同埋都可能都幾有創意，即係可能都知道未必有機會發言，佢用另外一種方式嚟表達佢意見，都積極。佢比我哋更積極啊！我哋都起碼冇預備呢啲紙仔啊。係啊，咁當然會場係冇話唔俾帶紙仔啊。唔係我聽聞有人帶，我上網喺啲 Facebook 咧見有人話帶啲 A4 紙入場都唔得啊。唔得㗎。係啊。或者可能帶 A5 或者 A3 係啊，因為可能有啲佢哋已經俾人知道佢可能係一啲另類聲音，係啦咁嘅樣咯。但係唔會趕佢走啊嗰日。就係最後我唔記得咗，我係都係 Facebook 裏邊見到啲人咧，即係各個人入去想發言嗰啲咧，報晒名發言區嗰類，咁但係就有好多種原因咧，都有啲好騎呢嘅嘢會發生。我明白，不過我唔係好明啊！你知文化中心嗰啲，所有劇院都係咁噶啦，一層高過一層啊嘛，係嘛？咁樣嗰啲人一舉紙掣嘅時候，後邊啲人話唔好舉啦，遮住晒喎，咁我心諗遮唔到喎，冇可能遮到，你個擺喺個面嗰度你除非你前面嗰個高度，佢唔俾 A4 紙咪因為咁嘅原因咯，你可以現場寫嘢啊嘛。係啊。唔係，不過呢啲可能有時咧，就我哋都拜呢啲嘅主辦單位所賜，可能都會刺激到大家有多啲嘅創意嘅，即係尤其是而家啲水果牌嘅一啲嘅電腦咁盛行嘅時候，有時可能有啲創意可能即場可以做得到出嚟嘅。咁不過嗱呢啲嘢就留翻俾大家去諗啦，因為我諗即係都即係。創意我諗即係我又可能未必好多咁啊，大家可能有唔同嘅一啲諗法啦。所以最後即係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我哋去問下啦，即係譬如啱啱講過就係即係話有好似意見又就發表唔到啦。去完之後咁啊，又見到咁多好似都幾令人即係得人驚嘅一啲嘅情況啦。咁又好似有啲唔係好公平嘅情況。喂，好似好嘥時間，我哋覺得即係話會唔會覺得係即係真係嘥時間，咪歸去啦？早知都係，即係你有冇啲咩得益咧？咁即係除咗係見到多啲嘢之後，有即係自己你哋點睇？冇啊，我覺得一啲都冇嘥時間。冇嘥時間。我好慶幸有參與到咯嚇。咁樣因為咧其實個過程裏邊咧，除咗你自己睇多咗啦，當你有好多問題嘅時，你要揾答案咯。
嚇，咁你會同人討論啦，同埋亦都透過咁樣認識咗啲唔同嘅人啦，以前唔識嘅人啦，咁其實原來澳門仲有一班人係好堅持，係期望係爭取即係公平啊，爭取民主啊等等啦。咁同埋因為我哋自己教會一班弟兄姊妹咧一齊去㗎嘛，咁其實對於喺教會內部我哋其實討論關於即係社會啊，關心呢個嘅政治啊民主嘅嘢，其實我哋都係多咗啲支援同埋討論嘅嚇。咁我哋應該要提供呢啲空間俾大家去做，咁同埋再做一啲關於信仰上面，我哋喺呢部分其實做得好少啊嘛嚇，即係教喺澳門裏邊個聲音好少，我覺得今次嘅參與俾我哋會加速咯，因為其實之前一路諗想做，咁但係咧就係通常好多嘢做你又忙啊，登下啊嘛，咁但係咧今次會加速咗我哋一啲嘅即係實踐咯嚇，咁我哋最少喺呢部分要即係認真啲去做咯。至少去咗呢個諮詢會之後有個迫切性啊，對我嚟講係要真係要去再了解多啲呢個社會同埋呢個政治上面嘅嘢，即係可能你唔需要去參加。即係唔需要參加呢個政治，即係做官又好，係選舉，但係要了解咯。咁你了解咗之後，你先唔會俾人咁講兩句就信晒啊咁樣之類嘅嘢啊。咁同埋我覺得去係有用嘅，有一個實質上嘅用途嘅。因為你如果係有一啲即係唔同嘅聲音嘅時候，我哋可以去鼓勵佢，即係我哋可以去鼓掌啊咁樣之類。咁呢個一方面啦，咁完咗之後，確實係撻着咗心中一團火嘅。感覺上係真係要做啲嘢啊。有冇打算即係有啲咩行動係會想做咧？即係撻着咗之後，即係起碼我會去多啲講咯，即係多啲同學校嘅人講，又或者去同啲親朋戚友去講多啲，究竟呢個澳門嘅而家呢個立法會係一個點樣嘅一個情況啊？都好噶，我講即係同人分享嘅時候，我發覺咧係確實有好多未知嘅。我哋有一個第一身嘅經驗。係啊，有第一身經驗係會正啲，同埋講出嚟嘅嘢係會客觀啲，同埋入肉啲咯。咁到最後我係其實嗰個諮詢會完嘅時候，我係會喊咗出嚟嘅。好感動啊！係好感動，同埋係好激動。點解話激動到係喊啊？我睇到佢臨尾俾人趕走嗰個，其實都雖然你見佢大大隻隻咁，但係都應該都60幾歲啦，都至少60幾歲啦。咁佢只不過係話：喂，我搭正時間報名，應該我有得發言啦，第一個報啦，係嘛？係啊，我搭正報名，咁你做咩唔俾我講啊？咁樣呻咗幾句。跟住就主持人就話你而家破壞會庭規矩啦，咁我哋就啲特警又喺度的佢走啦，係咪？咁但係走個過程會唔會好粗暴嘅？即係當我咪件貨咁的走咯，清啊咁樣清佢咯，清斧頭。咁佢清咗一陣咁，嗰個伯伯都話：你唔好清啦，我自己行得㗎啦。係。但係佢係冇理到嘅，特警冇理到嘅，冇理到嘅。咁照係咁樣抬嘅過程中好多聲響啊，你知道。咁你咁肯定有啲碰撞啦，所以你淨係聽啲聲我都覺得好恐怖嘅一件事。咁所以到最後我係大嗌咗一句咯。頭先我一開始講嘅就話：阿伯嚟喎，有冇咁樣對阿伯啊？咁有冇？咁就冇。唔係，即係周圍啲人有冇理佢？有冇停止到嗰啲咁樣嘅？即係譬如啲特警有冇？因為你講完呢一句之後有冇啦，冇啊，即係走咗，走咗，跟住我先嗌啊！唔係我真係，跟住我講完呢句之後，跟住我就同街講唔得啦，我要離開先。我再睇落去太激動啦，太激動啦。OK，咁樣。好咁嗱，譬如啱啱即係都係最後之後都係有最後啦。咁咧就即係嘉怡你好強調你係即係初哥啦。咁或者你有冇啲咩嘢可以去建議？就話一個即係佢有興趣，即係可能咩都唔清楚嘅，對參與即係社會事務，佢又有少少興趣想參嘅，即係所以有一個初哥，你有冇啲咩建議佢可以即係立刻可以去做嘅一啲嘢咧？我諗真係要去一啲即係討論嘅現場咯，即係譬如澳門都會有一啲唔同嘅論壇啦，我覺得啲公開嘅地方咁可能約埋一兩個人一齊啦，去傾下，去聽下先咯，即係睇下裏邊其實講緊啲咩嘢咧嚇，咁就又或者可能有啲即係而家諮詢
詢會過晒啦，你冇得去呢一類嘅。咁其實即係我哋可能都可以發放一啲資訊嘅，譬如有啲唔同嘅論壇，咁可能唔同嘅團體搞，其實都我覺得可以去下嘅喎，去聽下，即係唔一定要去你支持或者你中意嗰啲團體咁，就甚至乎你去一啲即係唔一定要表態，你即係唔使表態，我覺得唔需要咁快表態，同埋我覺得成個過程裏邊個重點唔係表態，個重點係認識，係啊明白，咁跟住我哋先去分析咯，咁所以我諗初哥嚟講咪就係要去睇一睇，咁你先知究竟發生緊咩事，跟住你先再睇下自己究竟應該自己會想關心邊個層面，邊個範圍多，因為澳門好多問題啊嘛，你一個人唔可能關心晒所有嘢嘅，係咁，但係最少即係每一個市民，就算一個師奶，一個學生，你都可以關心一啲嘢，係啊咁樣咯。阿宏咧有冇啲咩即係忠告或者係建議可以一啲即係啱啱即係想有興趣關於即係參與社會嘅人或者關心社會嘅人可以做嘅？我覺得就係前2日咁有個團體咁搞咗個投票，我覺得鼓舞嘅，即係可能喺諮詢會入邊我哋睇到好一面倒啦。咁講多少少個投票係點先嗱？因為呢段時間好多種唔同嘅投票，講多少少先嗱。咁嗰個投票咧就係一張票入邊當然唔會有一個叫做乜嘢方案俾你㗎啦，咁就好簡單3個選項。第一個選項就係話間選直選先，直選你覺得需要增加、減少，抑或保留咧？咁有3個俾你是但剔一個嘅。咁第二個問題間選咧，你覺得又係增加、減少定保留咧？最後官位你覺得增加、減少定保留咧？就唔需要你話填+1、+2、+3、+4啊咁嗰啲嘢嘅，咁就冇呢啲嘅。咁樣咧就同其他啲社團做嘅嘢係好唔同啦，已經係咪？其他社團我接咗個3份，一份就係頭先講嗰個啦，而家有3個選項啦每樣。第二份咧就係直頭+2、+2、+100，下面簽名啦，唔該。簽名㗎啦，係簽名啦。有冇解釋㗎？咁我有睇過上一段片，好搞笑，就話即係咩咧？即係話咧，就而家我哋直選加2席，間選加2席，跟住咧呢個行政長官嘅呢個選舉人加100，咁即係咩咧？我可以再講多次嘅，就係我哋而家想咧直選加2席，間選加2席，就係咁咧，就叫解釋啦。係咁啊，呢個係一份，跟住第二份咧，我覺得係好少少，但係咧成張紙頭半版咧係寫2+2+100，主流方案。跟住下面寫埋主流㗎啦。係啦，跟住下面就講啦，下面俾你揀啦。OK， 直選+2、+1定係其他？間選+2、+1定其他？OK，即係有 option 嘅。有 option 嘅。但係有趣喎，即係佢話明俾你聽係主流添㗎喎。其實我覺得可以建議咧，收集下呢一段時間咧嗰啲宣傳單張啊。所有嘢覺得都係一個歷史嘅見證嚟㗎。係啊，即係我諗可能做文字資料嘅分析就要多啲功夫啦。但係我諗咧收集嘢咧，儲埋嗰啲嘢咧都可以做一做，剪下啲片啊，啲圖片啊，都好有創意啊！網上見到啲人搞啲嘢係咯。不過我都覺得係需要，我鼓勵大家係真係會去真係了解呢樣嘢，了解咗你之後，你會真係好易分得清咩係啱，咩係覺得怪，我覺得怪呢樣嘢嘅。你自己去理解咯，你唔好去俾人去講咯。你自己揾資料又好，你去睇多啲唔同嘅聲音。即係你鼓勵啲朋友係即係獨立思考嘅。獨立思考，絕對需要。你唔好淨係聽某一個，我覺得嗰個人勁人嚟嘅，我聽晒佢講又唔好嘅。咁如果唔做呢步嘅時候，我擔心澳門嘅一個質素會不斷咁樣去下降咯，即係少咗獨立思考嘅。其實好重要，即係就算支持咩方案都好啦，即係你話民主嗰個好，又或者主流嗰個好，但係如果你唔背後你唔明你個理念係乜嘢嗰陣時候咧，其實都係一樣咯。OK，係啦。好，咁就各位聽眾，咁我哋聽住啦，咁啊親身參與啦，咁同埋就係獨立思考認清嗰個事實係點樣。咁我哋今日咧就節目到呢度，咁我哋咧就如果下次有機會咧，咁可能有其他嘅議題，我哋都可能會繼續開咪嘅，咁又或者大家可以繼續留意我哋嘅一啲嘅宣傳嘅渠道啦。咁就好多謝晒兩位啦，咁再見。好，拜拜。拜。